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我哋 Training Consultant 嘅頻道，我係 Jeffrey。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我哋頻道嘅話咧，請記得首先撳 like、分享同埋打開你嘅小鈴鐺啦。就今日我哋嘅節目就係講關於我哋馬來西亞 MM2H 咧一啲新嘅消息，同埋多一個方案俾大家可以去考慮嘅，好嘛？好，請欣賞我哋今日嘅節目啦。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我哋嘅影片啦。咁今日講過大家做一啲關於我哋 Sarawak MM2H 嘅一個分享，同埋我哋嘅馬來西亞嘅 MM2H 嘅一啲更新嘅消息啦。OK， 好，喺我哋8月11號嘅時候咧，我哋嘅內政部咧就宣布啦，重新啟動我哋嘅第二階段嘅計劃啦啊！但係咧，嗰啲條件一公布之後咧，就引起好多嘅迴響啦好多嘅工商機構啦，好多嘅投資者啦，同埋甚至乎咧，我哋嘅呢個柔佛州蘇丹喺8月30號嘅時候咧，都係開聲話咧，呢個 MM2H 嘅新嘅條件咧太過苛刻甚至乎咧趕走好多嘅投資者，所以咧而家落嚟咧就會有好大嘅變數啦關於我哋呢個馬來西亞嘅 MM2H， 因為咧點解咧？我哋嘅聯邦政府而家啱啱換咗新嘅首長啦所以咧好多嘢咧會重新檢討嘅再加上咧我哋嘅蘇丹又開咗聲啦所以咧佢哋會做一個 review 檢討呢個計劃嘅，所以我哋相信咧會有好大嘅變數。OK， 如果有咩最新嘅消息嘅話咧，我哋要第一時間俾大家知道嘅我哋期待一個好消息啦。OK， 講翻我哋呢個MM2H Sarawak 噶啦咁我哋嘅 Sarawak MM2H 咧，我哋嘅沙撈越嘅旅遊部長就係 Dr. Karim 咧，佢就喺8月24號嘅時候咧就開咗一個記者招待會咧，佢就講起啦我哋嘅沙撈越嘅 MM2H 佢哋係唔會跟隨我哋中央政府嘅新嘅條件㗎。所以咧呢個不失為一個方案。如果係一啲朋友就係你個更新你嘅 MM2H 嘅話咧，你可以考慮轉過嚟呢個 Sarawak MM2H 嘅，或者一啲新嘅申請者嘅話咧，你都可以考慮嘅咁幫大家講下啦，佢有咩條件OK， 咁點解要選擇我哋嘅 Sarawak MM2H 咧？第一，佢係公開俾所有嘅人民申請嘅，除咗一個國家以色列第二咧就係你可以獲得10年嘅多次入境簽證但係呢個係有少少條件嘅。咁第三，你可以攜帶你嘅伴侶同埋你嘅仔女細過21歲一齊申請喺呢個 MM2H 入邊嘅。咁沙撈越其實咧佢有好多嘅好處適合居住嘅。第一就係佢嘅氣候咧係比較舒服啲嘅然後咧就免疫天災啦，環境舒適，多元文化同埋語言啦，宗教自由啦，豐富嘅美食，同埋咧佢嘅生活水平咧係低過我哋吉隆坡係非常之多㗎同埋最後一個咧就係政治係非常之穩定嘅冇日日。咁呢個成個 MM2H 咧，佢就係分為3個唔同嘅 category 㗎咁一個就係50歲以上啦，一個就係40歲至50歲。咁第3個 category 咧就幫我哋嘅聯邦嘅 MM2H 差好遠㗎啦因為咧聯邦嘅 MM2H 而家最新嘅條規咧係愛最少39歲以上嘅，但係咧我哋沙撈越嘅 MM2H 咧就係30至40歲你就可以申請㗎啦OK， 咁我哋睇下啦，基本嘅條件咧係一個係一樣嘅，就係咧3個 category 咧你都係需要兩夫妻有1萬蚊馬幣嘅入息，如果係個人嘅話咧就係7000蚊嘅入息嘅證明嘅。如果係40至50歲嘅 category 嘅話咧，佢就加咗多一個你需要投資最少60萬馬幣嘅一個房產喺我哋沙撈越嘅呢個州入邊。OK， 咁第3個咧就係咧一樣1萬蚊馬幣同埋個人7千蚊嘅馬幣嘅入息證明咧，再加上你嘅仔女咧係喺沙撈越如果讀書嘅話咧，你都可以申請嘅如果係你係30至40歲嘅 category 入邊嘅。
咁其他嘅條件咧係乜嘢咧？一樣啦，你都係要存入一個定期存款喺我哋沙撈越嘅任何一間銀行。咁佢嘅數目咧3個 category 都係一樣嘅，即係兩夫妻30萬，個人嘅話咧就係15萬啊。而家我哋聯邦嘅話咧係100萬啦啊，就爭好遠㗎啦。好，咁第2年開始咧。就係參與者就係可以提出40%，如果係夫妻嘅話咧就係12萬啦啊，12萬嘅呢個定期存款嘅款項咧嚟購買房屋或者係購買車輛、醫療嘅費用咧，同埋你喺沙撈越讀書嘅費用啦嚇，呢個細路哥嘅呢個。好，另外咧佢有啲獎勵嘅機制嘅就係咧，你購買房屋咧就係。比起我哋喺半島嘅話就低咗好多啦啊！因為半島嘅話咧係最少100萬嘅，但係咧沙撈越嘅話咧就係60萬嘅。咁第二個咧就係你可以申請一個本地嘅幫傭啦啊。第三你可以即係攜帶你嘅21歲嘅細路女或者係你嘅仔女嚟到嗰度讀書，然後咧呢個免稅嘅優惠咧就係針對於如果係你馬來西亞境外你嘅退休金啊嘅話咧係免稅嘅。好，咁其他嘅條件又係乜嘢咧？就係每一年你需要居住喺沙撈越15日啊，呢個就係佢嘅條件啦。頭先我所講嘅，所以佢係5+5。如果係第一個5年到嘅時候咧，你需要證明咧過去嘅5年入邊咧，你每一年係有住喺我哋沙撈越15日，你就可以更新多一個5年㗎啦啊。咁有啲朋友會問啦，咁我可唔可以過去西馬住咧？呢個問題呢個就係一個非常微妙嘅一個問題嘅，因為咧，如果係你係半島嘅 MM2H 嘅持有者，你每一次過嚟沙撈越，你淨係可以逗留1個月嘅時間，你就可以翻去㗎啦啊！但係如果你係沙撈越 MM2H 嘅持有者咧，佢係冇限制，你係半島，即係吉隆坡、新山或者係檳城咧，你住幾耐嘅即係講咧，你可以住半年，你可以住9個月，你可以住11個月都冇問題。但係唯一一個條件就係咧，你每一年係需要喺沙撈越逗留15日就得噶啦啊！咁第二咧，你係唔可以喺馬來西亞咧參與任何嘅工作嘅，都係俾人受聘嘅嚇。呢個都我哋嘅半島嘅 MM2H 係一樣嘅。咁第三咧就係你唔可以參與任何挑釁性啦、威脅國家同埋州內安全嘅活動嘅啊，所以呢個咧就係佢嘅條件啦。好，咁呢個咧就係關於我哋嘅沙撈越嘅 MM2H 啦啊。如果你想了解進一步嘅消息嘅話咧，你可以聯絡我哋嘅 WhatsApp 服務專線嘅。咁我哋嘅服務專員咧就會進一步嘅幫你解答關於呢個沙撈越嘅 MM2H 嘅一啲問題。好啦，以上就係我哋今日嘅節目啦。咁希望咧今日嘅節目啦，可以帶俾大家多一個後備嘅方案去思考一下，就係關於我哋呢個馬來西亞 MM2H 嘅。但係咧，無論如何咧，而家 MM2H 嘅呢個計劃咧，都係仲有好多變數嘅。因為第一就係一個新嘅政府啱啱成立啦，我哋新嘅內閣啦。然後咧就係第二咧，即係各方都係引起好多嘅回應俾我哋中央政府，尤其是我哋嘅柔佛州蘇丹又啱啱開聲啦啊，所以咧呢個咧我都相信係一個好大嘅因素咧，會影響到政府做一啲檢討同埋做一啲更新關於我哋呢個 MM2H 嘅呢個條例嘅，好嘛？咁如果係有咩最新嘅消息嘅話咧，我哋會第一時間俾大家知道關於我哋呢個 MM2H 嘅。OK，咁我哋由下一集節目我哋再見啦，拜拜。